個阿姑有咩咁特別咧？呢個點解叫阿姑咧？以前我哋叫嗰啲妓女啊，我哋叫阿姑喎，就唔係叫我當係啦嚇。即係我睇完本書，我喺嗰個古代嗰度嘅角度話翻俾你哋聽啦。我而家講嘅嘢咧，全部都係書嘅內容嚟㗎。OK， 咁咧叫佢叫阿姑嘅，咁所以咧呢個阿姑咧就其實係一個妓女嚟嘅，咁佢係一個好有名嘅妓女嚟嘅。佢有一個好特別嘅地方咧佢係第一個人咁樣做，佢係裝電話。以前裝電話咧就唔係咁容易嘅，唔係話打個電話或者係去申請一個插個掣就有得用，唔係嘅，唔係咁普及嘅，唔係人人有嘅。喺啲大行啊、醫院啊、郵局啊、警察局啊、消防局啊呢啲咧先有電話嘅。就算你自己有咧都冇用啊，你啲朋友都冇，咁你即係我嚟報警嘅啫。真係仲要咧唔係即刻有得報警，你打去仲要有個接線生，喂，想做咩啊咁樣？我要報警啊咁樣，你等一陣啦咁樣，佢先至搭過去嘅。咁所以裝電話咧係一個係一個叫做身份嘅象徵嚟嘅，其實係有啲有錢人咧就會有電話啦。咁呢個阿姑咧竟然可以裝到電話喎，咁可想而知呢個阿姑嘅恩客，佢嘅客人幫襯佢嘅人裏邊咧，係咪啲有電話嘅人咧？係啦，佢咧佢恩客裏邊咧，全部大部分都係一啲富豪級嘅人，或者係一啲社會上好有知名度嘅人嚟嘅。咁唱咯喎，好啦，俾部車嚟啦。咁咧呢個裝電話嘅阿姑咧，就係長樂3樓個金仔啊！佢係向那邊西，幾多公子啊！公子闊那笑啊！對佢如痴佢有活
咧就早年喪父嘅，咁佢父親係做咩咧？佢父親咧同佢咧都係上海人嚟嘅，佢哋喺上海度經商嘅喎，咁咧都係有啲錢嘅。咁金仔咧自小咧就沾染咗一啲上流社會嘅風氣，咁雖然咧就淪落到清流啦，咁為勢所逼啦，咁但係咧佢都仲有嗰種貴格喺度喎，所以嚟揾親佢嘅人咧都有啲上流嘅人士。咁其中有一位恩客咧就好值得提嘅，咁佢個老豆咧都喺上海度經商，咁開咗間分行喺呢度開咗間分行，咁俾佢打理。咁佢識咗金仔啦，佢叫咩名咧？佢叫詠川大郎你唔好以為詠川大郎真係日本人名嚟嘅喎，咁佢唔係日本人，咁其實佢係一個假名嚟嘅。以前啲人咧就好少就將自己嘅真名就留低，尤其是你去唐西呢啲煙花之地嘅。